灣區買樓揾 Eric 筍盤有貼士。現時同我哋公司成交咧前5個名額咧，即時回贈5萬現金俾到你，你話抵唔抵玩？望下我身後咁靚嘅 view，呢個景觀係咪相當熟悉咧？冇錯，呢度就係我哋中山嘅國際花城啦。而家講緊首期3萬蚊，月供3000蚊，你就喺呢度攞低套950尺嘅精裝3房單位啦。不但止發展商仲要送埋你全屋家私電器，幫你輕鬆做到拎包入住嘅。同時社區嘅配套咧亦都相當完善噶咯，亦都開通咗我哋嘅港澳直通巴嘅，翻到口岸講緊係24分鐘時間啫。直達太子荃灣翻到香港都係個零鐘。現時跟住 Eric 嘅鏡頭，我哋去了解下實地情況。而家咧就嚟到咗你哋屋企啦，企喺露台直望一線湖景，呢個 view 足夠靚啦。呢個戶型咧係講緊950尺，做咗3房2廳2衛嘅精裝交付啊。同時發展商咧就送埋你全屋家私電器，輕鬆做到拎包入住。所以接落嚟所見到嘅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啊。呢個就係入戶玄關位啦，交樓標準。同時呢度咧鞋櫃，到時收樓係幫你做到一排到頂嘅鞋櫃嘅。入翻嚟就係我哋嘅互動區，做到餐客廳一體式嘅設計，開間做到3.5米嘅。呢個咧就係餐廳位置，擺放4到6人完全冇問題。入翻去咧就係我哋嘅廚房，做咗 U 字形設計，同時係保留咗明窗嘅，所以可以保證我哋室內嘅採光以及通風，唔需要擔心油煙問題啦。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，可以見到擺埋梳化、茶几、電視櫃之餘咧，兩邊嘅過道咧係足夠闊落嘅，對我哋長者嚟講咧係相當 sweet 啦。跟住入翻嚟帶你哋參觀下休息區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，950尺衛生間可以做到咁大嘅空間咧，算係非常之唔錯噶啦。跟住呢度就係一間客房，方方正正直望湖景嘅，做翻我哋嘅長者房咧，足夠適合啦。呢度咧就係第2間客房，布建陽台贈送1半面積啊，做翻棋牌室、茶室、瑜伽室都冇問題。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，做咗套房設計嘅。呢度咧就係你屋企嘅休息區啦。直望一線湖景啊，同時保留咗飄台嘅，做翻榻榻米坐喺度休息嘅時候咧，乜壓力都冇晒啦。最關鍵啊，呢個發展商咧細緻到咩咧？連窗簾都送埋俾你啊，真係相當少見啊，足夠貼身啊。到呢度咧就成個示範單位睇晒噶啦，950尺係做咗3房2廳2衛嘅精裝交付，拎包入住啊，冇花冇假。同時而家講緊首期3萬蚊啫喎，同我哋公司成交前5個名額，仲限時回贈5萬現金俾到你，零首期上車仲淨賺2萬啦，夠唔夠抵？講翻呢度，成個社區咧自帶1.5萬米嘅環湖商業街，我哋落樓咧即時可以享受到我哋嘅大型 shopping mall 啦、美容美甲啦、食肆、咖啡等等一應俱全嘅。同埋社區咧亦都 set 咗6000平方米嘅綜合型會所，有我哋嘅健身室啦、瑜伽室啦、雙恒溫泳池噶。社區咧亦都自帶一個大型嘅巴士總站 ，set 咗多條路線，可以選擇去翻邊度啊？我哋中山市區以及珠海市區，同時亦都開通咗港澳直通車嘅，翻到口岸講緊24分鐘時間咋。直達太子、荃灣翻到香港都係個半鐘啫，交通夠晒方便啦。買翻呢度比較適合邊啲人群咧？到家自住、退休養老，揀呢度實冇錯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call 我帶你過嚟睇樓。